好，最後預備未？你個粗口咧？你個字諗到未啊？11、2米啊！呢度有7個人咁高啊！坐啊！試下7個姚明都試下有上次幾度扣1字，得唔得？驚唔驚？跳出啲啊！驚殺死佢！好，1、2、3，牛底啊！唔係啊！跳出啲，放膽！1、2，牛底。驚喎，咁唔係人嚟嘅。咩啊？唔驚唔係人嚟㗎，呢個位唔係人呢度。係波咧就冇問題啊。波係冇問題啊。邊度係野獸？幾正常。你仲要再高你啲啲啊！啱㗎啦，向前跳啱㗎啦，冇嘢㗎。高得幾多？嗰度高唔多㗎呀。呢個高度睇高少少都係冇分別㗎咋，冇分別㗎。咁佢應該睇底下個位嘅。喂，矮咗步啊，唔得喎。睇上波啊！好，1、2，哇！唔夠高得滯，唔夠。我都話佢啊，跟住扮咗個位out啦喎呢個。冇嘢嘅呢度佢科。喂，唔夠高喂，上翻去啦。喂，犯規喎你！黐線嘅呢隻馬騮嚟嘅，簡直就係。咁都落到。警告！對面嘅男子麻煩跳落嚟。警告！我轉緊嚟啊！快啲跳啊！哦，哇！咦，正喎啲嘢。影晒。哇！好大浪。嚟啦！俾膽啦，水佬，拍緊片㗎啦。頭先都係咁跳啫嗬。勁啊！咁快攬住條管落水啊，飛你！風鈴你唔好跳啊！風鈴你落去下面嗰爬啦 ，Kelvin 嗰度。我驚你跳唔到線腳收皮啊！